大家好啊！以下講呢就係呢個 4K Cam 呢點樣去拍片。咁首先呢就確保呢有插卡先啦，呢個位置。咁呢度有個 cover 嘅，時間關係呢，咁我就唔擺上去啦。咁點樣錄影呢？咁就撳一個呢個紅色掣，撳完之後呢，其實你唔需要再撳任何嘢，熄咗嗰個手機就得㗎啦，佢就會開始錄影㗎啦。而家我重新開個 APP 咧，佢都係錄影緊嘅，所以咧撳一次就夠啦。停咧就撳一次佢就會停㗎啦。咁呢度右上角咧係俾你睇到大概剩個 SD 卡容量剩翻幾多，可以錄到幾多分鐘嘅片。咁我就試下撳呢度啦，停咗去。咁點樣睇翻片段咧？咁我哋就撳呢度，然後咧撳影片。咁就可以睇到頭先撳過嘅錄影喺邊度啦。